小朋友，今日同你講一個故事，叫做耶穌到撒該家。呢個故事就係講關於有一個人叫做撒該。撒該佢係住喺耶利哥呢個地方，而佢嘅工作係做稅吏長。小朋友啊，原來呢，當時呢，猶大呢個地方就係羅馬佢哋呢管治個噃，所以撒該佢呢就幫羅馬呢個政府呢去向啲人民去收一啲嘅稅吏。稅吏嘅意思呢，因為羅馬政府佢要管理呢個地方，佢就要收人民嘅服務費。咁呢，所以撒該佢就要管理一班收稅嘅稅吏，佢就係一個稅吏嘅長官嚟個噃。不過佢哋收人民嗰啲稅嘅時候，佢哋用一啲手段呢都係唔好噶。佢哋呢又會去呃佢哋啦，要收多啲啦，仲要呢逼佢哋嚇佢哋呢嚟到收取本來嘅費用，仲要多好多噃。咁所以呢，撒該呢一個人物係喺當時耶利哥呢個地方，啲人民係唔中意佢噶，就係咁樣啦。所以呢，今日我哋就係講關於撒該嘅故事噶噃。耶穌呢就嚟到呢個耶利哥呢個地方，當時因為耶穌已經好多人認識佢啦，喺耶利哥呢個地方，好多人就擠擁住要去歡迎同埋呢去見耶穌喎。就係會經過耶利哥呢個地方嘅時候，呢個撒該佢就好想呢去見下耶穌喎。小朋友啊，你望下撒該，佢原來係一個又矮又比較肥胖嘅一個人，所以佢呢冇辦法可以呢逼佢啲人群嗰度去見耶穌喎。佢呢想去望下耶穌，究竟佢係一個咩人？但係因為人太多啦，佢呢亦都係身量亦都好矮小，所以佢去唔到見耶穌喎。不過撒該諗咗一個方法，小朋友啊，你估下撒該諗咗乜嘢方法呢？撒該佢就喺度諗啦。耶穌呢應該會經過呢個地方嘅，於是乎佢就跑上去前面，爬上去一棵桑樹上面喎。佢爬到好高好高，就會等耶穌就啱啱經過呢個地方，佢就可以睇到耶穌啦。小朋友，你估撒該見唔見到耶穌呢？撒該爬咗上去呢個桑樹上面，竟然耶穌真係經過呢一個地方。耶穌見到撒該，佢抬頭一睇到撒該嘅時候，佢就同撒該講，叫撒該落嚟。佢今日呢要去到撒該嘅屋企住落嚟添啊！當耶穌咁樣講嘅時候，撒該佢就好急忙咁樣落嚟，好開心咁樣去接待耶穌去屋企啦。撒該，快落嚟！今日我必住喺你屋企。小朋友啊，耶穌真係嚟咗撒該住嘅地方喎。咁呢，耶穌就喺撒該屋企。小朋友，你記唔記得呢？我哋介紹撒該嘅時候，原來佢嘅工作呢，就係去收取啲人民嘅政府管理嘅服務費，我哋叫做呢啲收稅喎。所以撒該其實佢係呃咗好多人民嘅錢噶。咁所以呢，撒該呢，
佢就企起身，就同主耶穌講喎，佢話呢，主啊，我將我曾經呢收取嘅啲錢嘅一半呢，佢要分返俾窮人喎。佢呢曾經呃過邊一個呢，佢仲要呢4倍咁樣還返俾佢哋。主啊，我把所有嘅一半俾窮人，我若果訛詐咗邊個，就還佢4倍。小朋友啊，撒該講呢番說話，佢係改變咗啦。耶穌就講啦，佢話今日呢個救恩嚟到撒該呢個屋企啦，因為呢撒該都係亞伯拉罕嘅子孫，而且呢耶穌就話佢嚟到就係要嚟尋找拯救失喪嘅人。今日救恩到咗呢一家，因為佢一係亞伯拉罕嘅子孫，人子嚟為要尋找拯救失喪嘅人。撒該佢願意悔改，撒該就被耶穌尋找咗去，同埋呢得到拯救啦。小朋友，呢個故事呢就係講撒該呢個人，佢雖然呢以前係做得唔好，佢係一個唔好嘅人嚟個噃，好多人都討厭佢，唔中意佢。不過耶穌嚟到，佢就係要嚟幫助我哋，就係我哋做得唔好，我哋唔乖，我哋唔會完美噶。所以呢，耶穌佢對住撒該，佢話佢就係要嚟尋找我哋。所以小朋友啊，我哋呢願意嚟到改過，我哋呢去耶穌嗰度認錯，承認我哋係做得唔好噶，要耶穌呢嚟到幫助我哋。只有耶穌就可以嚟到幫助我哋，拯救我哋噶啦。我哋跟隨耶穌，耶穌就會賜一個新嘅生命俾我哋。我哋願意改過，做返啱嘅事，耶穌就會欣賞我哋，佢就會好開心噶啦。好似撒該咁樣，雖然以前佢係做得唔好，但係佢願意改變喎，所以耶穌都稱讚佢喎。小朋友，呢個故事好唔好聽呢？好啦，我哋又到問問題嘅時間啦。第一條問題，我哋今日呢個故事話耶穌去咗一個人嘅屋企嗰度噃，呢個人物佢嘅名叫做乜嘢名啊？係啦，小朋友，你哋好有記性喎。係啦，佢嘅名叫做撒該。第二條問題啦，頭先喺故事裏面，好多人呢都喺耶利哥呢個地方，佢哋擠擁，同埋呢撒該又好想去見呢個人喎。呢個人係邊個嚟㗎？係啦，小朋友，呢個就係我哋所愛嘅耶穌啦。第三條問題啦，大家都知道撒該呢，佢生得呢比較矮小，咁所以佢又要想去見耶穌喎。佢用咗啲乜嘢方法，後尾真係見到耶穌啊？係啦，小朋友，撒該呢，佢雖然矮小，不過佢爬到上去一棵桑樹上面喎，爬咗上去之後好高，所以佢就能夠見到耶穌啦。第四條問題，耶穌一見到撒該爬上去桑樹，一見到佢就叫佢落嚟喎，然後耶穌應承撒該乜嘢事呢？係啦，小朋友，耶穌就話今日我要嚟撒該呢個地方住落嚟喎，去撒該屋企噃。係啦，小朋友，你哋四條問題都答得好好喎，又留心聽故事。今日我哋講故事同埋問問題已經完啦，下次再同你講故事啦，拜拜。